好啦，講網友話說啱起咗身冇幾耐啦，話嗰啲針果然近啊，加個臭閪護士同我打支針，話估唔到打完針之後咧，我翻到屋企一洗衫啫，衫都未趕一切晾咧就瞓死咗啦。然之後今朝大概6點嚟起身咧，咁啊一起身咧就左右開工啦 ，multitask 啊，一方面梳洗啊，一方面裝香啊，裝自己小事啦，一方面梳洗啊，一方面晾衫啊咁樣，即係基本上 multitask 嗰隻嚟嘅。咁好啦。話説嚟講咧，我依家仲餓緊住個肚，但係我諗住肚咧就咁撚大個肚。咁喺大肚嚟講啊，我就頭先咧就發現咗一件奇葩嘢啊！話説有條女大肚，咁啊大肚嚟講梗係唔係肥啦，大肚嚟講咁梗係有餡啦。嗱，嗰條女大肚嗱支牙嘢嚟嘅，嗰條女大肚不止，仲要係有對象嘅，真係有男朋友嘅，仲不單止最奇葩就係嗰條女彈咗個肚。有男朋友嘅，真係有對象嘅，仲要去相睇喎。點解要相睇咧？原來咧嗰條廢柴嗰個仔咧，佢嗰條仔咧就有能力崩大佢個肚，但係冇能力養佢，所以咧嗰條女咧就即係學啲人話齋啊，咩36計多啲嘅37計啊，就咧係打住個肚，有埋對象，仲要去相睇，於是仲要為難啲上親公司，嗰個上親公司嗰條撚嘢咧都同話心諗。做乜撚嘢啊？你本身又打住個肚，仲要有對象噶啦喎，仲有仔有配偶，有仔噶啦喎，有仔女噶啦喎，打住個肚噶啦喎，仲要相睇，大佬，就算你有咩苦衷啊，就當你退一步啊，就係你俾人強姦又好，或者係俾人誘姦都好，喂大佬啊，本身你同呢一條仔又未抹面，然之後你仲打住個肚。然之後你依家竟然因為想揾條撚樣養你一家三口，於是有個接盤俠。喂大佬啊，你當咗係智障嘅咩？就算佢但我去包容仲有佢智障佢我好撚有錢嗱，雖然講真啦，其實智障有錢嗰撚樣咧，可能呢個數目都唔撚少嘅。但不過，就算當佢唐老大咁嘅樣智障然之後家財萬貫再大我去包容都唔會容得下你一家三口養你一家三口啦。同埋最重要咩？最重要就係你有對象嚟講你係咪唔撚識帶人識人你有對象嘅，然之後嗰條撚搞撚下你個肚，但係冇人力養你嘅，你竟然仲要係叫個新對象包容你一家三口養得埋一家三口，有冇咁撚黐線大家真係唔係講笑。依家嚟講咧，真係冇你估唔到唔係真係冇佢估唔到，只係佢做唔到嘅啫。當然啦，佢個阿姐咧搞唔得掂就唔知咩個結果啦。但不過如果調轉嚟講正常如果咁樣搞得掂冇天理啦，係咪咁講